我覺得嚟順德一定要嚟君蘭和悅會，米其林級嘅餐廳咧，到處充滿住藝術氣息，完全係得閒飲茶嘅好去處。今日咧帶大家一齊去試金同一星餐廳君蘭和悅會嘅秋冬新菜 ，Follow me。黃師傅又見到你，哇，精神啊！見到你之後好嘢食啊！天氣轉涼啊，試下啲秋冬新菜。哇，好期待，即刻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Tata，試下呢個醋豬啊，蜂巢舊肚魚。好，哇，睇下個外觀先。喂，平師傅係咪處女座？係啊，我處女座啊。你知唔知我點解知啊？呢啲菜因為做得咧都全部都好乾淨啊，睇真即係呢個星座先會咁講究呢啲細節。係對啲細節好有要求啊。冇錯，試下。卜卜脆啊。我覺得呢個醋豬就係好解滯，跟住一咬落去爆開咧，跟住你嘅油膩感化解咗啦。Tata，再試下呢個啊，就煙花蝦菜脯搭配一個豆苗。好清新嘅感覺。一到冬天就食豆苗嘅時候，好鮮嫩嘅菜味啊。好鮮爽啊！同埋咧，嗰啲櫻花蝦咧，真係加咗啲鹹鮮落去啦，有少少辣。所以食到佢原汁原味之外咧，佢又唔會話好寡淡。咁依家就係冬天啊，就蝕嚟咬嘅時候，咁啊，今日咧就整一個金翅。哇！呢個又一個好特別嘅喎。上邊配一個咧就係一個辣椒醬。即係嗰啲菇香味啦，同埋嗰啲肉咧都仲係爆汁。我一炸都好真係，佢表面保持到厚嗰種脆口嘅狀態啦，但入邊咧又係好有嗰種柔軟嘅質感喺度。OK 啊。平師傅啊，你呢度咧，你接待開都係啲上市公司主席啊，絕對嘅大佬級嗰啲。其實嗰啲人咧好養生嘅食嘢係嘛，所以個湯應該好緊要。係，我呢個試試，今日就用個黑虎掌金蒜嚟燉呢個鮑魚湯，你試試。呢個湯嘅味咧，我真係好中意嘅，佢好濃郁，跟住幾種嘅鮮味都逼喺度。我中意嗰種菌香味啦，同埋嗰種蒜嗰種香味都喺晒度。好飲啊呢個，同埋好適合而家凍凍地咧，就適合飲呢個湯。係冇錯。哇！呢個湯我真係要全部飲晒先得。平師傅用啲咩雞啊？呢個咧就係用啲生種谷養出嚟個雞。特別甘香。所以呢度啲食材都講究啲果屬源啊、優質啊呢度。係，因為廣東人對食雞係好有要求。特別就喺順德添啊！世界美食之都。試試。好啊。OK， 好。哇，好期待。成個口感好清爽啊，好食好食。一個味道做得好複合，好有層次感。佢唔係齋食雞咁單調，而且融合咗順德嘅呢個撈起呢個做法咧，融合得幾好。係啲今日咧就你就試個新鮮嘅做法。哇！新鮮嘅做法係用啲薑蓉同啲雞油嚟蒸。哇！呢個魚嘅肉質咧，其實都幾細膩嚇。好有佢嘅特色，我覺得，同埋靚食材就簡單油鹽蒸啦。咁呢啲就係好最原始嘅順德做魚嘅方式嚟。冇錯。Tata， 咁冬天肯定要食個羊肉煲啊！係啊。哇！呢個羊腩咧都有金蠔嗰種鮮甜甘香味逼咗落去。啱啱咧係羊腩有金蠔味，而家食呢個金蠔咧就有少少羊嘅鮮味啦。好過癮啊真係！同埋我食到呢個羊嘅質地咧，同以往食嘅係真係有區別。係食落係冇咁肥，咁肥啊！但係佢口感係。平師傅啊，嗱，你所有菜咧都緊扣季節性嘅，呢個甜品係咪都係咧？係啊，你冬季咧就食薑薯嘅時候，今日就整一個薑薯雞粒餅糖水。佢呢個口感真係滑到拉絲喎，同埋平師傅覺得今日出品咧，你食材真係好講究，每一樣咧都好當季啦，同埋你嘅烹飪方式、做方式咧又好有自己嘅個性喺度，會睇得到同其他人唔同嘅點喺度咯。所以難怪你呢個餐廳咧長期霸榜某評嘅第一名。下次咧一定要嚟試其他新菜，真係一定會有驚喜。喂，掂啊？掂啊？好。